如果需要全屋裝修嘅，你就可以留意呢條片啦。而家我哋新公司成立，只要而家揾我哋全屋裝修，我哋就可以出到免費嘅全屋 3D 圖，可以參考以下嘅作品啦。我哋就有專業設計師幫你跟進嘅。就算你係想過咗年之後先裝修，而家穩定我哋都可以幫你設計定。咁雖然我哋係新開嘅公司啦，但係我哋手頭上同埋完成咗嘅單位都好多，咁可以參考翻之前嘅影片啦。好多我哋已經係做好晒 3D 圖，過年之前就可以睇到唔同嘅作品誕生。用一個性價比高嘅價錢，可以幫到你全屋設計。即日起到今年結束前，名額有限，首20位客人就可以免費全屋 3D 圖。咁我哋每個單位咧都有嚴格嘅驗收標準，同埋所有嘅用料啊做法都會寫晒喺個報價單裏邊。咁絕對咧就唔會偷工減料嘅。每次裝修咧都希望最少用到10幾20年咁，所以我哋所有用料同埋手工都好有要求嘅。嗱，而家咧就嚟訪問下我哋設計師先。大家見到咧，我哋寫字樓乜都冇，我哋所有 office 啊，而家啲單位都係出自於我哋 Vincent 之手。係，hello。嚟緊我哋有幾個單位設計啊，包括呢個 office 咧，都係揾佢出圖嘅。所以如果大家係對我哋有信心咧，就絕對可以揾我哋團隊。係有咩想講？暫時冇乜嘢想講。好啦，咁啊之後再見啦，拜拜。